煲粥都係用翻啲幼身少少嘅米會好啲嘅，落啲油落去啦，最主要係醃咗啲米嘅啫。皮蛋啦，煲嘅時候會綿啲滑啲啦。海魚啊，咁我哋啲粥會落魚湯啊，個味道會鮮味啲啦。呢兩個字要攪一攪佢咯，要係啦。一燶咗嘅話就成餐倒咗去㗎啦，要。煲之前就落盆粥咯，啲米咧係開晒咯，即係溶晒咁樣一粒粒嘅咁樣。咁呢啲係為之係煲好咗咯。嘢係生，係擠落去煮嘅，或者生粉。好多人就係用本身嚟講呢啲，如果整熟咗，咁咪唔算生滾粥。好似而家排艇嘅粥嗰啲咁，根本係全部都係熟，只不過淋個滾粥上去啫。嗰個火好緊要咯。我諗煮粥嚟講，冇乜人用呢啲咁猛嘅爐，比較好難控制。如果你唔係用慣呢啲咁猛嘅爐咧，好容易會燶。用嗰個比較受熱比較均勻，受熱比較均勻。忙嘅時候咧，2分鐘嚟嘅。呢碗煮咗5碗之後，已經開始有啲微焦啦，你即刻要換啦。嗱，你睇呢個。呢個18年到啦，你每日都摸住佢啊嘛，係嘛？有1斤重，而家得翻可能都係14兩半，唔見咗兩半，你散咗兩半去啦，咁啊大概18年到啦。慣咗喺度㗎啦，我日日都上嚟呢度啊！碗粥好食嗬，22、23年到啦。嗱，我一陣間去飲茶㗎啦，我都要食碗粥。真係喎，你問佢哋啊，成日話我㗎，點減肥啊？梗㗎。咪食多碗咯，唔好就叫佢食都唔食啦，係咪？煮一碗魚腩粥嚟講，爆魚腩嗰個溫度要控制得非常好。薑汁咧，我哋都要分開嚟放，重在先，輕在後。因為你啱啱爆完嗰碗魚腩嘅時候咧，落鑊去煮，重嘅薑汁會將嗰個腥味帶走，輕嘅薑汁將個甜味帶出。煮一碗魚腩粥個竅門都係妹姐教我，嗰陣時佢都50幾60歲啦，嗰陣時我好年輕啫喎，可能都係20零歲。我哋當時都係兩個都喺同一個地方做嘢，咁佢話同人打工咁多年。咁有機會可唔可以話自己做下咧？真係好似有啲緣分咁樣。咁兩個一老一嫩，真係想話搞一檔自己做到出嚟嘅嘢。嗰陣時妹姐咧就等住我而家我企呢個位啦。佢係煮嘢，佢都花咗好多心機教我，亦師亦友，亦都係。當佢父母咁樣，咁啊雖然今時今日佢已經唔喺度啦，咁啊相對於我將佢教俾我嘅嘢，我而家就傳翻俾佢嘅下一代。阿梁叔好隨和嘅，你話乜佢又乜嘅，修養好好，我都學唔到佢。我諗呢個拍檔嚟講啊，
如果講香港嚟講咧，唔排第一排第二㗎啦。你諗可能拍檔可以做到3代，係好可能嘅。做人開心咪 OK， 所以我煮碗粥我自己都認為開心。我企埋去做嘢，我係好心情好嘅。好啦，攞翻嚟啦。魚片就要薄，如果你魚片厚咧，佢骨粗啊嘛，變咗成口咧，成口都係骨，唔好食。牛肉都係一定要薄，越薄越好，因為點樣食起嚟你先鬆化。咁成翻到嚟啊，切到差唔多叫做收工咁滯㗎啦，冇停㗎啦，叫做可以叫做。走樣啦，及弟，走樣啦。我阿媽好犀利嘅，你唔可以喺度玩咁樣，玩啊真係唔得㗎，鬧㗎啦！一嚟嗰下嘢咧，爆晒棚都好，成棚人都好啦，佢唔會俾面你嘅，照鬧我嘅。我試過咧就係走咗去唔翻嚟，即係頂唔順啲脾氣啊嘛，知啦，好熱好熱，咁啊即係着水鞋都揼水鞋走㗎啦。我哋嗰時後生仔冇興趣做呢啲嘢嘅，根本就係冇興趣嘅，直情係冇興趣。不過我中意做咗啲對於電子啊嗰啲嘢，我最中意嗰啲嘢咯。結咗婚有咗 BB 嗰陣時咧，就卒之都要翻嚟。你冇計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結咗婚，你走去邊度啫？因為你話先一時衝動發脾氣一定有，咁咪話咁諗下自己就係又唔啱咯。我好多謝佢嘅。係嘛？如果唔係咁嚴格，你邊度可以做到啲嘢啫？讀完書出嚟做咗幾年嘢，加上好似冇乜發展空間咁樣，咁咪嘗試下翻嚟屋企幫下手啊，睇下有啲咩轉變咯。我阿嫲嘅心願都係話想我翻嚟幫手咯。擺度唔好喐住啦，喂，呢啲嘢。煎香啲魚咯，跟住我嚟煲湯咯，係啦。啲湯熬可能2至3個鐘度咯，係啦。咁就溝埋啲粥一齊去煮咯，咁樣溝埋啲粥一齊，咁就變咗係類似魚湯粥咁樣咯。得帶你出嚟啊！1、2個字到啦，打一次咯，我會係啊，因為驚佢黐底。因為粥你如果一燶底嘅話，你第二朝冇得賣㗎啦嘛。